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奶粉 channel 啦。今日係東京嘅 Day 4啊，我哋今日呢係嚟到一個比較新嘅景點。呢個景點呢，平時東京呢大家會諗起築地市場啦，咁但係呢，我哋今次呢嚟到一個新景點，呢個呢就係豐洲市場嘅千客萬來啦。豐洲市場嘅千客萬來呢，呢個新設施呢就喺2024年2月1號開幕嘅，而佢嘅營業時間呢就係星期一到星期日嘅上晝10點到夜晚10點鐘嘅。老公話呢，今次呢個 trip 呢，我想食乜嘢就食乜嘢，因為今次係我嘅生日 trip 喎。不過講到生日呢，講開生日禮物呢，都多謝 Gastanuga 送咗個生日禮物俾我喎。我收到一個好得意嘅斜孭袋俾我。Gastanuga 呢係嚟自呢瑞士斯德哥爾摩嘅品牌嚟嘅。咁呢，佢嘅簡易嘅設計呢，通常呢喺日常運用啊、工作啊、旅行啊，甚至係配搭微輕便出街都可以喎。只要你喺 Gastanuga 嘅官網連結嗰度輸入呢個 Janice0605 呢，就會攞到呢個15% 嘅折扣優惠噶啦。快暑假又嚟啦，係時候換個新袋，換一 Gastanuga 呢，就為咗呢個企業嘅可持續發展呢，佢逐漸呢就使用一啲環保嘅材料呢去製造佢哋嘅產品嘅。就例如呢個白色嘅小手袋咁啊，佢採用咗呢100% 嘅再生聚酯纖維啦，同埋呢100% 嘅再生環保尼龍噶喎。萬來呢，我哋打開個官網呢，原來除咗呢，佢會不定期呢推介一啲新嘅餐廳之外呢，佢都會呢每個月裏面有啲特別嘅節目㗎喎。咁例如啦，我哋喺6月呢個發佈會嗰度啦，我哋會見到呢，佢哋有好多唔同嘅表演節目啦，例如呢表演太鼓啦，跟住呢會有邀請啲歌手嚟歌唱啦。咁另外呢，最緊要呢就係有一個好特別嘅表演叫做殺陣演舞。好多人都唔知殺陣演舞係咩嚟啦，咁我呢度會解釋一下嘅。殺陣演舞呢，其實係指一個呢綜合咗武術啦同埋表演一個活動，咁就模擬呢武士同埋忍者之間嘅打鬥場面嚟噶。就住你見頭所睇啦，咁其實呢千客萬來呢就分開呢有2層嘅，上下2層啦，咁下層呢就係地面鋪啦，咁但係地面鋪呢，佢哋就分開一格一格咁樣自己獨立去經營嘅，咁而上面呢就好似個 food court 美食廣場咁嘅，咁就係任何一個座位都可以 support 到全部所有嘅食店嘅。我自己個人就比較呢中意坐第2層啦，因為第2層呢個感覺呢係佢個中間個天橋位呢係用個落地玻璃啦，如果坐到嗰度呢，係可以食住個海鮮撈，俯瞰望到成個千客萬來嘅風景呢，我覺得係都係一個幾好嘅打卡嘅景點嚟嘅。自己咧喺食完呢個檔之後呢，我都覺得有個幾好嘅評價，就係咁多年以嚟啦，我覺得有時呢啲海膽嘅質素都比較參差嘅。咁喺我當日食嗰個海膽裏面呢，佢嘅色澤呢比較鮮豔啦，咁即係證明呢同埋都幾新鮮，食落去呢都有啲甜甜地嘅，我都覺得唔錯㗎。我俾我老公嘅眼光係百香果嘅果汁，我聽佢講咧，但係而家紅晒，仲要寫住呢個係酒。
跟住後尾先至睇到係8%嘅濃度酒。唉，每次信新老公呢就出事啦。我當咗個百香果就變咗百香果果汁咁飲，之後呢，我都要坐一陣間先至平復到。A few moments later. Soft white sand beneath our feet, waves hum a gentle tune. Sunset paints the sky so sweet, just like you in late June. 醉醉地食翻啲甜品咧，清醒翻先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嚟咗咧下面嗰層嘅叫做淺草茶屋 Tabere Noshi 嘅。咁呢個淺草茶屋呢間店呢，就係日式可麗餅專門店嚟嘅。咁而呢，我哋一定係揀咗咧喺網上最多人打卡個抹茶口味啦。上面嗰層焦糖呢，都係咧火隻得幾脆嘅，咁我覺得幾中意嘅。但係可能下面呢，我其實唔係好中意食可麗餅嗰種軟腍腍同埋 cream 嘅 mix 啦，我自己就覺得一般般咯。咁可能如果抹茶嚟講呢，我中意食抹茶雪糕，咁可能佢上面有個焦糖布啲呢，就會啱啱好。Back to romance, so let's move to the tropical rhythm and let this night go on and on. Fireflies like city lights glowing in your eyes. Your whispers like a lullaby beneath the starry skies. A few moments later. 因為豐洲市場附近呢，就冇乜購物嘅景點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搭翻車呢，去到比較近少少嘅站就係台場啦。咁而台場呢，裏面呢，最出名嘅呢，莫過於呢，喺商場出面呢，一個大嘅空地嗰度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型嘅高達根揼啦。咁嗰時呢，佢適逢指定嘅時間呢，都會進行一啲表演嘅。買個心頭好啦。每次嚟到日本，一定有老公自己專屬一個活動，就係夾公仔啦。不過呢，都唔知係咪因為頭2次可能夾得太順利啦，導致呢到佢呢夾木偶嗰時，呢個公仔呢真係賭咗好多錢啊！耶！送俾多勞。好難做到㗎，容易啊！打橫嗰隻嘢啊，而家有得嘅。你肯定係夾頭，唔係夾屎忽。歷時33次啊！10幾次又話夾到，夾33次啊，3000幾嘢啦。點知個頭咁鬼重嘅？ A few moments later.
經歷咗2個鐘頭嘅夾公仔時間之後，又攰又肚餓，我哋去咗呢間叫做平城苑嘅燒肉店，意外獲得一個非常之靚嘅座位，因為呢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呢度可以食住燒肉，係可以唔會嗰度啊，喐㗎，望住個海景，幾靚。正唔正啊？試下快食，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我哋燒得好好啊！啱啱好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. 食飽飯返到酒店休息咗之後，梗係落去七仔嗰度去買甜品食啦。喺網上見到咧，日本裏面咧最人氣就係呢2款甜品啊，牛乳布甸同埋呢個焦糖雪糕。個人覺得咧牛乳布甸比較啱我啲，焦糖雪糕咧，佢首先嘅話呢粒雪糕已經好甜啦，再加埋焦糖味咧，根本食唔出佢個味道。好啦，今站嘅東京 Day Vlog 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個 vlog 嘅話，記得 CLS 啊，我你哋嘅留言咧同埋支持 like 咧係我嘅製作影片嘅動力嚟噶。咁我哋 Day 5東京 vlog 見啦，拜拜。呢個就係 number 好出名嘅一個甜品，大家試食啦。哇，好韌啊，頂！攤凍一陣先啦。得啦，擺張台度食。雪糕嚟嘅，原來係焦糖。